Hi，歡迎大家嚟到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今日就要 set 翻啲 Squishy 同埋 Squishy set 啦。咁首先俾大家睇下啲規則先啦，係啦。咁就大家做 stop 嚟睇啦。咁免交咗一定要買滿150蚊啦，同埋而家考試期間唔限日子嘅，只要就到個時間即係朝早啦，咁就得㗎啦。咁集體寄件就唔好話如果記得咗啦，即係又話我冇拍片嗰啲啦，係啦。咁我會影地址俾你對嘅，但係我唔會拍寄咗嗰個時。寄嗰下啦，係啦，咁就 WhatsApp 就自行 WhatsApp 啦。咁呢個 set 就好蝕㗎啦，sell 15蚊啦，一包 craft 嘢，後面有張分張卡，一個 MT， 一個入邊攝影嘅防塵室啦，然之後2個耳塞嘅，咁2個都好 squishy 啦，係啦。咁頭先可能睇唔清楚啦，咁就 squeeze 咗一次啦，係咯。咁就咁呢個買翻嚟咗15蚊啦，加埋其他嘅其實蝕咗啦已經。咁呢2個 cake roll 嘅自出價啦，咁呢一個就全新嘅啦。就未開過啦，然之後個 warning sticker，然之後側邊呢個都冇爛嘅，係啦，咁就齋 soft 啦，有好少咁 squishy 啦，咁呢一個黑色啦冇 package 嘅，之後表面係得勁少嘅 crest 都唔算話 crest，之後呢一點啦要拉開先有嘅，有其他冇咩，因為黑色其實好難 show 啦呢度啦，係啦，咁側邊就有一啲爛咗嘅，但係就唔係幾 show 到啦，咁想補咗可以補喺呢度啦，係因為本來呢個都裂咗嘅，之後補咗啦，咁呢個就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就係睇唔清楚啦，咁就一定要2個一齊買就至出價啦。咁直購價就55蚊2卷啦。之後呢個 panda 啦有 tag 嘅，即係都算新啦，有 package 啦，之後有 license 啦，之後個 package 又爛咗，但係補咗噶啦。之後個窿原本就咁大噶啦。個頸有一條唔係 defect 啦，其實係 crest 嚟嘅就係啦，其他嘢都有啦。勁 squishy 啦，我唔敢太大 squeeze 啦。呢個 sell 翻50蚊啦。咁之後 set 翻呢個 tanker 啦 ，double package 咗嘅，係勁 squishy 咯。即係我覺得係 squishy 過其他同款嘅啦。咁我又費事拆出嚟啦。如果你真係想睇個 license 嗰啲就 WhatsApp 我啦。咁原本呢個 package 咗開過嘅，但 pack 多一層啦，所以就好新嘅。咁 set 翻90蚊啦，係啦，原價 sell 啦已經。咁之後 sell 翻一啲賓啦，咁呢個賓都有人要嘅，但係佢就話寄啦，但係又冇證明嗰啲啦，所以你寄嘢就最好影證明俾我啦。咁就好多 crest 嗰啲啦。咁後面都有啦，因為有空氣入邊，所以 show 得唔清楚啦。勁 squishy 啦，咁呢個 set 翻12蚊，咁之後 set 翻呢個賓啦，呢個係 Q Creative 嘅 steam 賓啦，但係佢係有 J 磚嘅質地咯，係勁 squishy 啦，真係冇開過嘅，都係 so defect 啦，係咁嘅。即係但係側邊有少少，因為放咗箱入邊，所以有少少翹起咗咁樣啦。咁 set 翻95蚊啦，因為買翻嚟係100蚊咯，係啦。咁之後 set 翻呢個 steam 賓啦。咁就 double package 啦，都係後面有個 license， 咁呢個牌子都好 squishy 啦，咁都好多 crest 啊嗰啲啦，之後甩咗皮啦，咁 double package 原因因為見到原本呢個 package 係佢會黐咗一啲呢啲面呢啲上去啦，所以我隔咗個 package 啦，定向咯，前一拎出嚟先發覺，之後 set 翻12蚊啦都係，咁呢2個買，即係你一日之後有寄到嘅話可以平俾你啦，咁之後 set 翻呢個手指頂啦，咁有好多 crest 噶啦 ，full crest 噶啦，係啊，咁就。OK squishy 啦，真係冇其他出邊嗰啲咁 squishy 咯，我覺得。側邊就有少少污糟啦，係啊。咁呢個係最尾一個啦，呢排同你 trade 翻嚟啦，冇開過啦。咁又有啲 crest 嘅，咁我就而家 show 埋佢啦。咁我見到人哋細 size 都有 sell 成70幾、60幾啦，仲要開過啦。係啊，咁我呢個就係嗰啲 crest。我覺得呢度啲 crest 就唔算話好嚴重嘅，因為我見到有人真係超恐怖啦，爆晒 defect crest 嗰啲啦。蝴蝶結呢度都冇咩，得一條仔咁樣。最主要都係啲醬側邊嘅位啦。咁後面我未 check 過啦，係有嘅，係啊。咁我諗入邊呢邊都有噶啦，咁就好 squishy 嘅，都有 mini size 嘅，係啦。咁呢度全部仲有乜 sell squishy 啦。咁如果有興趣就 WhatsApp 翻我啦。咁WhatsApp number 係 description box 有啦，係啦。咁就咁樣啦。